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有人有城有歌，城市暢遊嘅朋友，大家好，我係陳蕾。今日咧，終於邀請咗一個我真係聽咗好多年，睇住你一路過嚟嘅歌手陳蕾嚟到節目裏邊同我一齊傾偈。Hello，大家好。哇，聽好多年啦，好奇喎，記得幾時開始㗎？我嘅細個咁啊。我喺15年嘅時候睇中國好歌曲，就喺 Live House 唱到上紅館，走上越嚟越大嘅舞台，繁星都發出巨大嘅光芒啦，真係。但係我成日聽嘅歌都會喊，所以今日都忍住咗。即係有好多喺呢邊嘅樂迷都好想問嘅問題，就係有2次翻到廣州開過唱。咁提到上一次就係19年翻到廣州 SD Live House 啦，後面就有年嘅大場嘅演唱會啦，年都翻到廣州開，呢個感受係如何㗎？最近呢次翻廣州就係覺得有種好安心嘅感覺啊！可能我知道自己台下真係會有啲親朋戚友啊，佢哋能夠包容我去亂講嘢啊，或者係會有時唔夠完美嘅一面啊，我就覺得好似反而令我更放鬆。今年我聽你嘅求救的勇氣係哇，真係聽到飆眼淚啦！咁你就鼓勵大家要主動去求助啦。我睇咗你以前嘅採訪，我又覺得你係一個好獨立嘅人嚟嘅。譬如話喺20幾歲嘅時候，可能好少公開，唔夠收入嘅時候，都唔會向屋企人去求助。而家心態會唔會有啲變化？我會有啲變化，但係我都係希望報喜不報憂嘅，即係特別對屋企人啊，多數係會揾朋友傾比較多過揾屋企人。依家會更識表達我自己，或者係對屋企人嘅嗰份感激㗎。即係最近我同老豆傾電話，我都有表達，我話你知唔知唔係好多啲家長係好似你咁開明啊？你知唔知？亦都係因為你咁樣咧，咁啊令到我好安心自在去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同我屋企人嘅溝通係好好嘅，可能因為佢哋都好了解我，佢哋知道反對我係冇用㗎。咁我老豆通常咧就只係會俾一個所謂嘅過來人嘅忠告。咁佢最後會加一句話，係咯，我就都係分享下啫，按翻你自己心意去做啦，咁樣嘅。佢都知佢唔會改變我啲乜咁啊，係啊。出道以嚟，好想放棄嘅時候，咁你係點樣？先講下點樣自救啦？你點樣堅持落去咧？好多時都想放棄，即係特別喺再早期啲，譬如15年嗰陣中國好歌曲嗰陣，當時當然不停去到尋求一啲可以俾我有舞台嘅機會啦。嗰陣我都會覺得，我覺得呢個係我最後玩嘅比賽，即係我都冇幾多隻創作，而且嗰陣都未寫到我自己好中意嘅嘢。我覺得再咁落去呢，唔係好對路喎。你乜都未有，你就已經講放棄，咁其實係咪怕失敗呢？就係繁星所講成大雨快看我是怎麼看啫嘛。啱先你分享到嗰一段，其實我乜嘢都未有咩怕嘅呢？我覺得都好似你新歌空無之地，以冇空嘅心態去迎接所有。嗰陣就真係處於一個空無之地嘅境界，即係就係離開咗舒適圈。我係曾經俾一個音樂前輩嗰陣有講過嘅，佢話如果講 rock 都有邊個歌手啦，人哋一講文青又唔會諗起你，又會諗起第二個，都幾難過幾打擊。當時嘅團隊真係俾咗好大嘅強心針我。佢話唔好理人講咁多啦，你唔可以兩樣都係嘅咩？自己啲音樂好似四不像咁樣兩頭唔到岸。佢呢一個強心針令到其實某程度上我走到依家都係我啲歌曲分兩批啦，一邊比較 rock，一邊又比較我係嘅文青少少。跟住呢樣嘢變成咗我嘅風格，就係我覺得你好明白我哋打工人嘅嗰種心態。但係咧，我又知道你應該係冇上過班嘅。咁當然啦，我指嘅係冇坐過辦公室嘅嗰啲嚇。我知。點解你可以寫出咁多青年人嘅心聲咧？即係我尤其中意喺公司嘅停車場聽下流社會嘅，我係有呢個習慣。哇，好 rock 喎！係啊，聽下流社會成件事係即刻要抒發咗先翻屋企喎，我 feel 到係即刻要抒發咗先可以翻工啊！
我自己有坐過辦公室5個月嘅，就係我當時啱啱畢業實習喺廣州，係啦，渾渾噩噩咁嗰陣，唔覺得話辛苦。下流社會係一個書名嚟嘅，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咧，係我透過閱讀啦，或者係我好中意睇人物訪問嘅，係啊，我透過呢啲身邊聽到嘅嘢去寫出嚟。其實上一隻碟念咧，好多都係咁樣類型嘅歌咁。我都代好多嘅樂迷想問你嘅就係，陳蕾嘅 MBTI 係乜嘢咧？INFP 啊，都好似嘅，都真係好 P 咯，我個人係感受到啊，從啲相啦，係咯，即係你中意一啲自己手作嘅，有你自己嘅彩色嘅世界啦，即係會捕捉到一啲生活小美好嘅細節。係，因為我自己都係 INFP， 都係一個 P 人嚟嘅。好中意獨處嘅，我自己就好中意研究、留意啲天空啊、雲啊，所以我 IG 係好多影天空嘅相。而家嘅你啦，我所觀察到嘅就係超早華納啦，咁亦都留咗喺香港啦，好穩定嘅朋友啦、樂迷啦，亦都開咗紅館啦。會唔會有一種人生願望已經達成咗嘅感覺？然之後，未來嘅方向咧，你自己有冇去諗？即係咁啱呢期係仲有好多靈感寫多隻歌啦。咁我有時都會幫未來日後嘅自己、5年後嘅自己輕輕有個小規，即係小計劃咁樣。我有時係好似一個幾不務正業嘅歌手，都唔緊要啊，都係我嚟咯，係啊。即係我唔會對我未來嘅方向唔明確噶，我係好明確地見步行步咯。因為我曾經又好中意種菜，我又好中意織嘢，我又好中意做一個。即係小老闆做嗰啲小生意，可能就係我啲手作啊，或者係我改裝過、改造過嘅一啲家私，我可以二手再賣出去啊。咁我都係做緊我好感興趣嘅。最緊要係生活喺自己熱愛嘅所有事物當中，而且我仲有生活。我係好着重生活嘅。如果對我哋青年嘅朋友譬如話其實我自己都有寫歌㗎。我都好想俾我嘅作品俾好多人聽見，或者話現階段嘅你係想去做一個好大嘅決定，但係驚失去嘅，你會俾啲青年朋友點樣嘅鼓勵呢？首先聽下空無之地先係啦，因為佢講緊嘅嗰樣嘢就係話，就係好似覺得自己兩手空空嘅時候，但係往往係呢啲階段咧，你咩都可以試，你反而冇包袱，唔好計劃咁多咯，做咗先咯。反而可能 P 人容易做成一件事又唔顧效果，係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呢個係我自己係咁啫，係啦。係27號就嚟到佛山睇陳蕾嘅念演唱會，你想大家帶啲乜嘢翻去咧？其實我想大家係開心嘅，即係或者係我覺得今晚嘅時間俾咗呢個佛山念嘅演唱會係好值得啊，咁就最好啦。9月27號陳蕾嘅佛山站念演唱會，帶住你嘅故事入嚟，然之後得到嗰一刻嘅治癒嘅感覺。多謝陳蕾，好開心啊！希望有機會有一日可以現場見到你，係。好啊，好啊。